同你打波運將。啲嘢，炒咗一陣波。小牌喎，隻球。好啲。哎呀！可以打下運動。你有好攰。女仔咁樣唔得要係全場化，好用嘅。後邊好難同你打，後邊你。反手嗰啲就反得好快，我飛過去反手係。但啲前場我都話前場唔差，前場你嗰邊咧有時個勾對局咧喺呢個位勾過嚟呢個就 O K。你反而後邊係啊，你唔係好似佢哋打咁多，你後邊高波你就係啊，高波就一定識打嚟。你可以抽翻後邊，但係你可能驚唔夠力，所以你夾硬壓落去。係。大家壓落去。之後唔會壓。唔得。係啊，因為個波面咧，喺嗰度即係有少少尖咧，好唔易，因為你冇得跳嘛，你都係坐喺度，擊球點？擊球點？但 OK 啊，你前場嗰個位勾咗你，冇乜點爭波嘅，雖然唔會打球。啱啱。近期亞伯森就我成日一條短嘅波，即係可能想練。係比賽。近期我自己有比賽，我下個禮拜就有比賽。我夾步，我打空場，運抽就抽唔過。運抽好難抽，我覺得和機算啦。但你有冇同佢打過運槍比賽？係唔係高抽到咧？唔係推廣其他嗰啲，其他羽總嗰啲，羽總啊，羽總嗰啲有打過一次，咁 OK 嘅，佢正常水平，即係話打唔打到你打嘅演習嘅水平。都差唔多，係我就比較多比賽嘛，我都多比賽。你唔會發呢個，因為你會上。我會㗎。你至於係正常點都打到好啲嘅，如果你覺得唔得嘅，係佢本身係爭嘅，但係點解就係因為有時咧，呢個真係幾好嘅，其他嘢我
到啲冇關，即係另外啊，即係你都用過嚟啦，冇關佢講翻有幾好搞，真係係啊係啊，問翻仔係兩兄弟㗎，樣就唔係好似嘅，都係新年啲字，係啊。咁佢哋係即係食嘅講多咁啊。打關啦，唔使你自己打，咁就係你哋將。所以我有時咪教。